你正話所講嗰個小學老師，仲有另外一個短片喺 YouTube 度咧，係講到好粗口嘅。嗱，我就唔知嗰段嘢真定假啦。如果真嘅話咧，係破壞咗做老師形象。咁啊，佢自負因果喎。自負因果？梗係自負因果啦！佢所作所為係佢自己收翻㗎，佢咪可以俾人彈劾咯，可以查明作實嘅話，咁佢學校可以制裁佢。咁呢個最緊要嗰個片咧係咪真實先？但我哋唔知嘛。但好啦，淨係純粹以話佢嘅前因後果，佢講嗰個就忽嗰度咧，我哋解咗話嘅。嗰句咧唔係錯嘅，佢係睇見好唔公平嘅事，係隨口噏咗個粗俗啲嘅語言出嚟，佢咪侮辱人哋娘親嘛，係嘛？所以呢個咧就係要公道啲咯。但如果梁先生話你要你用嗰個政府嘅能力想逼你個老師走嘅，咁而家咧就係你嗰個學校同埋你嗰個教協會啊，或者有啲獨立嘅委員會。係表現你公唔公正嘅時候啦，係咪？我哋唔支持老師講粗口，但我哋咧支持老師見到一啲不公義嘅事情嘅時間咧，佢係有權利去表達佢嘅不滿嘅，包括一啲粗俗嘅語言。即係我哋唔可以支持老師喺學校講粗口㗎嘛。唔支持佢喺學生面前講粗口，但面對嗰啲警察咧，嗰警察唔係學生嚟噶嘛，你已經教壞啲警察講粗口啊？佢叻過你嚇，係嘛？你話會唔會教壞啲警察會講粗口啊？即係你嗰學校報告已寫咗，我哋唔支持老師喺學生面前講粗口，但我哋唔反對佢面對唔公義嘅時間，佢面對啲成年人，佢用一啲粗鄙俗啲嘅語言。佢針鋒相對，我哋唔反對嘅，咁啊收工㗎啦，份報告2句説話搞掂，係咪先？所以佢嗰啲你嗰啲梁振英咧就係好大鑊咯，但佢真係乜都冇㗎。你好簡單，你可以幻想個畫面㗎嘛。梁振英聽日話宣佈唔撈啦咁，下個月解除職務，你話佢嘅後果會點咧？仲衰過老曾嚇？